请师傅开示，为什么受了五戒九戒，点解可以煮餸呢？哦，广东好啊！你受咗九戒，你煮餸，你系调啫，你挤咗啲酒落去，调个味道好快蒸发晒啦。我呢一点咧，我亦都问过不同嘅律师，因为我自己都唔知啱唔啱噶嘛。如果我都惊咗啊，有冇酒戒啊？咁佢哋多数都话咧冇问题嘅，因为你。俾咗酒，你唔係成樽酒倒曬落去啊嘛，咁你就騙人啦！你煮嘢使乜成樽酒倒落去啊？成樽酒倒落去咧，到時我飲啲湯咁啊，即係飲酒。你調少少味落去，佢會蒸發掉噶嘛。你唔係飲酒啊，你不過係調味啫嘛。你嗰啲豉油都有啲酒喺度啦，你啲腐乳都有少少酒啦，你唔好食腐乳啊。你辣椒醬咪有少少酒，你嗰啲另外嘅麵啊、副食品啊。都有啲會溝酒噶，即係你酒戒要活啲啊！點解你唔飲酒呢？因為你飲醉啊嘛，你嗰啲餸加啲酒落去，你係永遠唔會醉嘅。你會唔會醉啊？唔會噶嘛。既然你永遠唔會做醉嘅，咁有咩問題啊？唯有嗰啲墨守成規、守依言語、一成不變嗰啲人，戒咧係要活，活得嚟唔係要你利用戒去犯惡喎，因為。酒對身體少量是好，而且令到它調味調得好。那有些人問我，為什麼要貪食的味道啊？你要明白我們還是凡夫。凡夫呢，我相信佛在世的時候呢，如果佛叫那些弟子去乞食呢，他不會說乞回來那些呢全部用水洗過它，怎麼吃啊？那些好味才有得吃的嘛。而且乞回來那些呢，以前呢肉都可以的，如果肉冇加油冇加鹽，你吃咩嘢啊？哇，難食咯！你嚿豬肉冇油冇鹽啊，冇豉油嘅，你點食落去啊？所以咪係要你凡夫就係要咁噶啦嘛，放寬啲啦！你為你不如你好好修行啦！你喺戒律裏邊咧箍得咁緊，但係你仍然係妒忌如痴、自私自利。你不如改下你啲妒忌如痴、自私自利，仲好過為嗰啲油、嗰啲鹽成日就拗。哎呀，好唔好落油啊？你嘅酒有冇酒精啊？你酒精係犯戒啊！好啦，呢方面咧，佢又自私、又自利、又發脾氣、又妒忌。哎呀，你好起修行啦，唔好為咗嗰啲酒嚟煩惱啦。為咗啲酒打交都有啊！我話唔落，我要表示我受戒，我唔准落酒。我話呢個落酒唔緊要啊，你落啊，你落啊，咁咪要打交啦。佢為咗表明自己嘅呢、這個係其實係自我嘅膨脹。哇！我守嘅戒律比你嚴格，比你好，你下酒啊，你有問題，那表示自己高你一點，不要。酒精对你的身体好，你不喝就行了。我这个事情也问过很多律师，都可以的。那你不要相信我啊，你相信律师啊。你问他们啊，你问他们，他就知道，我不要提名字。